我成日同大家講，我哋好多嘅種水手鐲都放咗喺檔口，因為呢度都係做同行嘅生意。呢條就好似潑墨嘅山水畫一樣，好夢幻嘅一啲山水意境，好似集天地之靈氣匯聚喺呢個手鐲裏邊。你每日咧戴住佢，都好似我哋遊山玩水咁開心。呢條咧係綠飄花，有棉重，係因為佢好透。咁但係呢個綠色咧好濃厚，成條手鐲咧做到好厚身，有少少闊版。呢種咧就啱嗰啲好圓潤嘅手嘅朋友啦。呢種紫咧係紫大綠、春大財，同埋成個底有膠感、有光感，好冰透嘅一種舒適性。呢條白冰，大家睇睇，呢種係水頭好足，令到你一望到佢，是不是很迷幻嘅感覺？呢一條就係冰情底嘅料，呢種戴上手嘅時候個光感係唔一樣嘅。呢條就係典型嘅白底青，亦都係好啱一啲年紀大少少嘅朋友中意。同樣都係飄花，咁佢就係細條少少。如果中意高品質嘅，錢錢可以帶你嚟我哋嘅檔口，亦都可以嚟我哋公司慢慢一齊飲茶，一齊去試戴。喺我睇嚟，翡翠身上折射嘅光就好似翡翠人嘅光咁樣照耀落去。